你媽媽。妖嚟㗎。哇！食咗啦，佢食咗，佢食咗，話啲乳鴿都食咗。好大喎！真係。你喂下咁大，啊幾聽話嘅。定住對呢點解？你得開動了，你要摸白鱼，我没有。你要開動咬佢。哇！因為係因為魔鬼魚，啲魔鬼魚打緊。哇！你睇佢哋，咬佢塊面，一係就走㗎咯。如果都係咁咪好多水嘅行。係。哇！啲魔鬼魚好食喎，全部都係。淨係啲魔鬼魚會食，其他嗰啲唔收。係攞到超級大。有㗎。食完就走啦真係。佢已經有雜魚。係咯。但係兩條魔鬼魚打車落去到。